設問同埋反問呢，係一個好常見又好容易撈亂嘅嘢。幫我記住設問嘅兩個口訣咯喎。第一，乜嘢時候叫做設問呢？好多時你學校教咩自問自答啊、有問題嘅答案啊之類嗰啲呢，我唔想要咁樣記，4隻字搞掂佢，就係前面有個問題嘅前問，後面有個答案嘅後答，一定要有個答案喺後面先叫做係設問。例如我想問你啦，以下呢個算唔算係設問句呢？前面那個難道不就是袁 Sir 嗎？他實在太靚仔了咁樣，呢個並唔係一個設問句。難道不是袁 Sir 嗎？他太靚仔了。喂，靚仔算唔算回答緊前面嘅答案？唔算，所以呢個唔係設問句。咁調翻轉，乜嘢情況下會係一個反問句呢？我哋記一記啲關鍵字眼，例如咩啊？難道啦、不啦、怎麼啦，或者不就是啦，呢啲嘅句式跟住加個 question mark 嘅，我哋就叫佢做繁溫豬啦。攞住呢兩個概念，我哋睇下佢開頭講乜嘢？人生於世，能否離群獨居呢？其實人是群居的動物，要朋友嘅。佢喺個問句嘅後面有冇個問題嘅答案呢？到底他是設問定是反問呢？設問，真係確定啊嘛？嗱，錯咗大鑊噶喎！唔係講笑啫，其實特登撳個錯嘅，你係啱嘅。其實係咪好驚呢？係咪好驚喜呢？ Surprise！呢個係一個設問句嚟嘅。